如果係我老婆嘅問題，我就要離婚。哦，係啦，啱啦。嗱，你今日乜嘢俾翻我？嚇？如果係你有問題咧，佢要禮金俾翻佢啊！佢老婆嘅問題就禮金就俾翻佢啊！阿叔，我問你啱。如果你老婆有問題，你可以咁樣做。但係如果係你有問題咧，你老婆要同你離噶咯喎，又要雙倍禮金補償翻嘅喎，你得唔得啊？係啊，因為佢有問題啲金鏈啊、戒指啊，同埋俾翻我。咁如果你有問題，你個屎忽啦真係！如果你有問題咧，如果你有問題點辦？我冇問題。如果你有問題點辦？成日話你冇問題。唔係啊，老公啊，你冇咁啦，好唔好？我同你結咗婚先6個月啊，我各方面都好正常噶，月經好正常噶，我可以去檢查。但係咧，一陀細蚊仔呢件事咧係雙方嘅事情，好唔好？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你係咪有啲自卑啫？你覺得33歲仲未揾到男朋友結婚，你係咪覺得自卑啫？係雙方嘅事，但你呃咗我。你冇呃俾你語錄咁多次，做咩一次都冇懷疑呢？唔係啊，姐姐，你睇呢個33歲嘅姐姐啊！我好好奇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好好奇。唔係啊，佢話乜嘢啊？乜嘢啫？佢話乜嘢啊？佢俾人哋搞咁多次，一次冇懷孕係咪？係啊。之前姐姐我同你講啦，係咁噶。我之前嘅男朋友咧，佢咧身體咧唔係幾好，真係有心臟病嗰隻咯，所以佢唔可以長期做嗰啲事咯。我哋先分手噶。咁咧，因為咧佢咧都為我着想，佢唔願意拖累我。仲有咧，我父母咧亦都唔願意。所以老公，我依家該坦白，我都已經向你坦白咗啦。仲有啊，我同你結婚之前咧，我同人哋同埋拍拖談戀愛。但係咧，我唔係唔三唔四嘅人啊！即係我希望咧，你尊重我好唔好？唔好喺大庭廣眾之下咧講我啲私事啊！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但係你呃咗我呢？阿叔個姐姐，我唔係話你唔係呃我感情係呃你，我唔係話你嘅姐姐，因為我好好奇啊，姐姐，其實咧，係嘛？你睇啦，我全心全意咁對你咯，係嘛？我請你入我屋企都係禮金啊、酒席。呢啲咪必須討老婆必要嘅咩？腎福呢個腎福，想問下你啊，呢個咪必要咁嘅討老婆？你全心全意對你個老婆，點解要成日睺住佢呢個禮金俾翻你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到底我叔我贊成你講嗱，阿叔你聽我講。佢講乜鬼啊？又是你講乜嘢啊，叔？講嚟講去就係禮金，佢話如果佢個老婆係有問題嘅，就要同佢老婆離婚，就俾翻啲禮金佢，俾翻啲五金嗰啲首飾佢，要退翻曬俾佢，要個老婆。我真係想問阿叔，如果係你有問題，咁你係咪買啲金器追加1倍，跟住禮金就追加倍俾你老婆，補償翻你老婆係咪啊？都成日話佢。依家希望佢對我呢有所交代，睇答唔答應我條件啦？交乜齊嘅袋？我想問你，你個袋就係喺門口玩，唔係唔入邊玩。人哋點交代俾你？成日都話你冇問題冇問題，叫你入去玩你又唔入去玩。你知唔知啊？你咁多人撩過啦，尋值咁多。你條鎖匙冇開過其他鎖咩？唉！你條鎖匙冇開過其他鎖啊？阿叔。你都唔係淨係兩個女人啦，你兩個老婆，仲有出邊嗰陣時啲女朋友，你都有搞過人哋啦，叔。唉，又打雷啦！唔係啊，小遠啊，佢老婆係有咩啊？我想問下佢老婆係咪好自卑？呢啲咁樣嘅男人，佢都對唔得佢。哎呀，老公係我錯啦。我冇喎。你冇乜嘢啊？阿叔，你同之前啲女朋友拍拖，唔通你冇爬過山啊？阿叔，我爬過山啊！咁咪係咯，不過我冇問題啊。你都打過人哋啦，叔。你啊，好似你隻兩雞仔，你仲話你冇問題？阿叔，你知唔知點解你老婆到今時今日都懷唔到人啊？因為你之前，因為你冇撚用啊！我成世人就係得兩個女人㗎。你成世人得兩個女人，你都冇撚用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要去拍過啊！佢前妻之前都有女朋友，佢同前妻之前啲女朋友都有爬過山啊！佢講。唉，阿姐姐啊，姐姐你能唔能夠出聲啊？姐姐。係。
你仲要啊？你個老公？姐姐，我想問你啊，嗱，我唔係睇唔起你姐姐，我係好想聽你講，你33歲你係咪有啲自卑啫？呢啲咁嘅男人你都仲要呢咁樣，我都唔覺得你老公出騙你乜嘢。我係你啊，我行空裝辭工走啦，走咗幾廿條街啦。呢個你話係你嘅問題，點解你唔捉佢一齊去醫院檢查下？嗌咗都唔聽啊！唔係姐姐，你聽我講啦。咁我係第一次，我係第一婚度，我又唔驚，我先啱結咗婚6個月，係咪半年？咁而家我就係嚟咗，我驚人哋笑我啊！有咩唔好笑啫？而家好正常啫嘛。仲有啊，嗱，小燕我話俾你聽啊，所以呢啲係父母嘅問題。點解佢？喂，小燕姐姐，係你好啊，Ivy 嚟㗎係咪啊？你係你好啊，係係啊，你好啊。你係點啊，Ivy 姐？我想同嗰個我想同嗰個匿名姐姐講啊，即係佢30幾歲啊嘛，即係我就聽到佢個故事咧，覺得冇男人都冇要佢啦。唉，呢啲男人有咩用咧？嗱，我冇勸你㗎，嗰啲阿姨勸你啫，姐姐，你33歲。係咪覺得33歲未結婚，好似即係冇人娶，好似好自卑咁樣咯？有啲係㗎，有啲會咁樣㗎。用到真係一啲都冇，一啲都唔係男人嚟嘅，執到都唔要啊！呢啲男人。好啊，我仲要啊！係呀，佢俾嗰個同居嘅男人啊，唔知表咗幾多次啊？到底佢不需要坦白啦，係嘛？我再問你一次。咁你咪唔好要人咯！你講到你自己咁清高，你都離過婚啦，你有咩條件講人啫？你有咩條件講人？你40幾歲，人哋先30幾歲，女人係唔怕㗎，冇男人嘅。你係男人啊，永遠都驚冇女人溝嘅啫。你有咩本事啊？你有本事一早結婚生仔啦！你仲40幾歲先攞人？佢一冇講清楚就離婚，仲有離金啊！嚟啦，哥哥，阿叔叔唔好講咁多啦，嚟啦，唉，有咩嚟咗佢啦，真係即係驚死冇男人咁樣，係咪先？怕咩啫？大把男人啊，30歲都嬲你啦，你先33歲，你使乜擔心啫，姐姐？姐姐，你擔心啲乜嘢啫？其實啊，係啊，打嗰啲啊，金戒指啊，擺酒啊，哎呀，一個成場直播，俾翻我啦。起碼提咗300萬字，叫你結婚戒指要擺酒啊！復讀，即係成晚喺度復讀機。啊禮金啊，你要賠翻俾我呀！你生唔出你又要賠，啊你生唔得出你又賠啊！一定啦。離婚你又要賠啊！而家我教你，你老公唔肯同你去驗，你自己去醫院驗到你係冇事，好正常嘅。你就肯定你老公有問題，你就帶翻轉佢，就同佢分開。係你冇問題，係佢有問題嘅，乜都唔使退俾佢。驗都唔使驗啦，呢啲男人直頭唔驗啊！啊冇鞋都玩劇走啦，一頭走咗去啦，使乜同佢驗啫？驗有咩用啫？呢啲男人啊，執到都喊3聲啊，真係。唔係啊，佢唔捨得個老公啊，佢仲要喺度同個老公講道歉喎。哎呀死咯，我都唔知咩女人嚟嘅。佢擔心冇人要啫，其實大把你行遠2步。你講乜嘢啊，姐姐？人啦，我話我依家落去算啦，我依家暫時冇咁多銀紙退俾佢。吓？好啦，我同你講啦，我走啦，推佢。我落去啦，小燕姐姐，我暫時冇咁多錢。你話咩？係咁啊，先。咁多錢話？阿姐姐你話咩冇咁多錢話？唔係啊，佢一直都要我退禮金啊，我依家冇咁多錢退俾佢啊。點解要退啫？點解要退咧？點解要退啫？你呢個仲政府快啲退錢點解要退？點解要退？你唔問阿姐姐佢我問你點解要退你啫？唔問佢攞補償都已經係俾面佢啦。姐姐點解你要退啫？阿姐姐，軟弱錢都咯。冇啊，打橫至嚟嘅。你打你話知佢打橫行啊，你走你就係啦。你話知佢啊，啊呢啲男人執到都唔好痕啊，真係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如果你又唔你話唔想都係某語起數又咁嚴重，邊度咧？換啦，姐姐。嗰度閪又咁鬆，我邊度？阿叔啊，
阿叔，㗎。阿叔啊，冇用噶啦，你叔冇用嘅叔你你。夠膽唔退俾我，我唱衰你啊！阿叔啊，冇用嘅你，你真係冇用嘅。姐姐離婚啦！你睇咁個男人都可以講得出呢啲説話出嚟嘅，真係冇素質嘅呢個男嘅，真係嘅冇素質嘅，咁抵死都有嘅。你都有。去法院啦，法院啦，等法院判啦。倒數第一位邊個嚟㗎？我阿叔啊，人哋做男人，你做男人做乜？你做咗咁撚廢柴啊！頂你個肺啊！真係，如果唔想連咩上嚟，係要鬧柒你噶，冇啦！佢啊，做男人佢講幾百萬次噶啦。誒，你靠乜嘢咁鬆啊？你靠嘢又咁鬆啊？佢講埋晒呢啲嘢。三萬八你交應該係剩翻萬你似三得條撚嘅，你冇撚用啊！你梗係講頂白温嚟嘅，真係你睇人哋咁樣啊！人唔係阿叔你聽我講肺啊，頂你個肺啊！唔係人哋鬆動啊，係你細條啊！係可能佢嗰度有係你牙籤細啊，啊！可能你做乜你牙籤啊？你唔檢討一下，硬係話人哋你3萬幾蚊好意思娶個老婆翻嚟嘅，仲好意思自己拮拮嘅？你知嘛你娶到個人妖你都偷笑啦！我娶到個老婆，你哋點解會咁嚴重啊？我有負擔咧，係嘛？嚇你付佢話乜鬼啊？出你啲精華係咪啊？佢話你啊，佢話你啊，啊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？佢話你點解咁淫蕩咁冇素質啊？李兄，真係佢有冇素質啊？整仆街嚟嘅真哎死係，封我，封我咪封啦！哎呀，封我啊！啊對唔閪住。嗱你死唔死啊嗱鬧佢㗎你真係冇撚做男人啊！你切得佢啦，做女人學嗰個紅爺咁啦，邊個紅爺俾人哋鋥個菊花啦，真係南邊紅爺你搜下佢啦，唔知啊，啱先我以為你話阿華哥，唔係佢又話佢自己叫紅俾人哋鋥爺嘅個菊花啦阿華哥。佢，真係阿叔，你好似阿金姐姐咁樣啦，好似阿金姐姐咁啊！硬係上嚟爆衝鬧佢嘅，嘿落啊！嗱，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唔聽得到啊？唔好柒做男人啊你！阿邊個？唉，冇用嘅，小月佢老婆太你如果你咁軟弱嘅，冇人理你嘅姐姐。聽到啊，芊姐姐。我話俾你知，33歲你仲有第二，你仲可以翻頭嫁。你搞到你40幾歲，你仔你都冇得生，佢哋喺度撩下嘅都撩唔到嘅。姐姐，你人生有咩快樂嘅意義先啊？你都感受唔到咧呢種咧做女人嘅美好嘅，你攞嚟做乜嘢咧？佢撩翻啊！佢喺門口嗰度，喺個門口嗰度行啊，喺度走嚟走去，佢自己都唔識得入去嘅，冇用噶。姐姐你唔使驚，佢話要問你攞翻啲金啊嗰啲嘢㗎，使乜理佢啫？你咪叫佢揾法院咯，某院起訴咯，某院點判咪點判咯，唔係你話攞就攞㗎，叔。明唔明啊講俾你聽啊！明啦。咁可唔可以強大啲啫，阿姐姐？唉，我都唔明你點解揾呢啲男人嘅。咁佢之前一直好死纏爛打嗰陣時，好打橫嚟㗎。唉，梗係啦。姐姐，佢打橫嚟嘅，你咪打掂懟佢咯，咁簡單。佢橫你掂或者斜，咁嚟懟翻得唔得啊？真係啊！咩打橫啫？你係打橫嚟嘅叔，係咪老實先啦？不過你橫得咁犀利，你唔係男人嚟㗎，你好似金姐姐咁樣啦。金姐即係金星係咪啊？係啦，咪變咗女人咯。算啦。阿姐姐你自己考慮清楚啦，我唔想同呢個阿叔講嘢，嘥晒我啲時間。買嘢啦，小月。係啊，唔好講啦，小月買嘢啦。多謝晒小燕姐姐。係啊，唔好同佢講咁多。阿叔係咁先，阿叔你咪連上嚟呢啲啊。叔，千姐姐放我落去啊！好，黐鳩撚柒線嘅呢個嘢。我都唔同你哋講啦，好啦，我都唔同你講啦。唔得㗎呢個人。